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嘅 Cola，今次我帶大家嚟到海柏豐呢個啱啱入伙嘅商場上蓋、地鐵上蓋嘅屋苑。我哋而家睇呢個單位係339尺，我哋即刻去見，嚟睇一睇單位嘅情況。Go go go！一入大門口係配置咗電子門鈴同埋門鎖，仲有上邊係儲物櫃，下邊係鞋櫃嘅。跟住呢一邊呢係一個 L 型嘅開放式廚房。你再望一眼飯廳開放式廚房。呢一邊係客廳嘅位置，前面可以擺電視機。呢一邊係梳化，跟住去睇睇間主人房，樓底都好高下嘅。出邊嘅景觀同客廳一致，可以望到商場上蓋嘅遠景啦，仲有出邊嘅海景跨灣大橋景觀。呢一邊係可以做一個衣櫃位，跟住我哋去洗手間望一望，配置咗嘅濕寶，同埋係明廁有窗。哇！呢個係企杆嘅設計，上面有抽氣扇啦。呢一個單位嘅露台咧，真係好闊落好大，同埋出邊嘅景觀係望咗3幅海景嘅，仲可以望到呢個跨灣大橋嘅景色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記得打電話俾我預約睇樓。拜拜。